咗硬，係咪啲啊？即係如果我咁樣係咪會即係咁解？就係空間我一定要錯啊！係咪一種錯嗰種感覺啊？呢個就係我個呢個就係我識我啦。即係表現起身，俾自己空間啲，有啲位。呢個情況係嗰單要落嚟啦，再攞一樣嘢捉住手，一樣。點樣發揮到啊？走啦！所以點解我哋練氣咧就係走啦？你冇起落嚟點樣打你打唔得，咁我哋錯因為點解咧？你平時咁玩我，你雖然有可能有氣，但係你到真實發生時候你好緊張，你嘥個元氣落多唔多？所以真係要練好多氣，咁你就可以鎮定啲自己啦。所以呢啲日動作咯，朝頭早或者晚上做都呢樣好好嘅身體啊。咁就係慢慢呼吸嘅。但仲有呢個係我哋少林拳套路有嘅講法。嗱呢個留意啦，假如你咁做我，見唔見啦？係咪用好多啊？你吸落呢個係力學嘅問題。嗱佢而家佢嗰個點講啊？佢個手已經係咁啦，其實我正確係咁樣吸。點解咧？咁樣係出唔到力嘅，你咁樣就出到力。呢個力學，咁樣就有力啦。你知唔知我呢度吸？係啦，知啊？點啊？係啦，嚟啦。block 咗落就好容易翻啲嘅喎，係咪先？好簡單，翻啲。知？但佢個身佢有佢嘅步伐，點解？我咁樣佢跟整身嚟，唔係你整身嚟知啊？點解你入我哋？